歡迎收睇 G Channel Ultra。咁 Lobo Audio 嘅 TWS 咧，我都開唔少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嘅話咧，就記得點翻右上角嘅 link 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由 Lobo Audio 最近新推出嘅 XM1一對有線嘅 Earmon。咁今次呢對 Earmon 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咧佢係可以直接插入去手機度咧就可以聽歌噶啦，唔需要額外咧加啲轉接器噶，咁相當之方便啦。咁啊，到底聲音質素係點咧？即刻咧同大家開箱睇睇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箱啦，咁就睇睇個包裝啦。咁啊，成個包裝咧都幾大個下，同埋側邊咧都有晒咧所有啲 spec 啊，後邊咧亦都有咧相關嘅資料噶啦，旁邊亦都有 Lobo 嘅 logo 嘅。咁推開咗之後咧，就見到一個盒啦，黑色一個盒，跟住咧就打開咗之後咧，就即刻會見到耳機一對咧放咗喺呢個正面度噶啦。咁耳機嘅包裝部分咧都係好精美啊！咁一對咧藏咗喺個發泡膠裏邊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底層咧再有一個盒嘅，裏頭咧就裝咗啲 accessory 啦，分別咧就有一個皮面嘅袋啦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呢個袋咧係相對咧細一少少，有時咧就放個耳機落去咧都未必包得晒嘅。咁然後咧就有兩個嘅 USB 嘅接頭啦，分別咧就有一個 USB-C 嘅延長頭啦，同埋一個咧專俾 iPhone 用嘅 Lightning 轉頭噶。最後咧仲有一盒耳膠添噶。咁裏頭咧都有兩款嘅耳膠嘅，一個咧就係模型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兩節膠嚟嘅。咁啊，開箱部分咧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喺繼續落去之前咧，就同大家講下 XM1嘅規格先。今次咧行到咧雙單元嘅設計，分別咧就有一個咧8.3mm 嘅動圈，一個咧 XM-EMS 嘅 Cowell MEMS 嘅單元。耳機接頭咧用到4偏頭，同埋另一邊咧就係用到 USB-C 嘅接頭噶。頻率響應範圍咧就係20至到20 kHz， 靈敏度有101個 dB， 阻抗咧就係32 ohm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咧外觀方面啦，咁一如以往啦，都係一個好 Lobo 嘅一個指標啊。咁中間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 Lobo 嘅 logo 啦，喺正前面嘅面板嘅。咁今次咧耳機咧就係用鋁金屬嘅外殼啦。咁前面嘅發音嘴咧就用到呢個不鏽鋼，同埋咧都有一個網面咧用不鏽鋼嘅。咁啊，整隻嚟講咧都算係幾輕身。咁另外咧，後繩嘅位置咧個弧度做得相當之好啊。咁我本身咧就好中意啦 Lobo 咧佢嗰個貼合嘅耳仔個感覺嘅。咁啊咁多隻咧 IEM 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呢個 Lobo 咧係做得咧最貼服啦，同埋咧戴上嚟嘅時候咧係最啱我耳型嘅。咁啊啱耳型咧，大家都明白啦。咁啊令到你物理隔音咧會做得啲更加之好嘅。咁所以咧佢都有一個咧非常之良好嘅隔音表現啊。咁當你咧聽歌嘅話咧，咁喺街嚟講咧都有70%至80%咧都可以隔到外來環境噪音㗎啦。咁我覺得咧都算係理想嘅。咁另外咧個偏方面咧就用到嗰個4針頭啦，咁同埋呢個4針頭位置咧都會有一個鎖嘅環啦，咁令到咧耳機線咧都可以咧鎖緊啊喺呢個接口度嘅，就唔怕咧會用下鬆脱甩出嚟啦。咁而最重要咧，今次 XM1咧係內置咗咧 Realtek 嘅解碼晶片嘅，唔需要額外咧再加解碼器咧，至可以聽到歌。而另外接落 device 嗰邊咧，已經係駁咗一個 USB-C 頭噶啦。如果中意用手機聽歌嘅朋友咧，今次 XM1咧就方便啦。好啦，咁講咁耐啦，咁啊至於音色方面又係點啦？咁啊快中慢歌咧，我都試攞嚟聽過噶啦。咁我亦都分別用手機同埋電腦咧，透過呢個 USB 插咧就攞嚟聽歌嘅。咁得出嚟嘅結果咧，就發現咧 XM1咧個音場咧都相當之寬闊啊，咁有一定嘅空間感啦。立體感都幾明顯，分離度都係適中，咁啊感覺咧就係似一坐喺 HiFi 房度咧，正中間心咧聽緊歌一樣嘅感覺。而最吸引我嘅地方咧，就係整個聲音表現咧係相當之細緻嘅，音色咧就輕盈啦，又唔會沉重。音樂咧同人聲咧都好平衡，而人聲方面咧都係相當清澈啦。擺位咧就唔算話好前，亦都咧係唔刺耳，咁有一個咧相當抒情嘅表現嘅。中頻咧就夠鏗鏘明亮，而且咧通透得嚟咧又夠能量感。而低頻方面咧彈性都幾好，而且咧潛力都唔錯。延伸性強，就好容易咧感受到咧低頻嘅共鳴感啦。份量都好足夠，衝擊感咧都係唔錯嘅。雖然咧低頻份量都係唔少，但係咧亦都唔會影響到咧人聲咧同埋其他音樂嘅表現㗎。仍然咧聽到咧唔少音樂嘅細節，整體咧達到一個咧唔錯嘅平衡度。
聲音表現咧，我自己認為咧就係四平八穩，大方又實在嘅感覺。咁聽任何類型嘅歌曲咧，都係咁啱 feel 㗎。咁亦都有咧攞嚟聽下 Spatial Audio 嘅歌曲啦，亦都咧有攞嚟睇下 YouTube 同埋 Netflix 嘅。咁兩邊嗰個表現咧，我自己覺得都幾唔錯㗎。咁本身咧 XM1 咧嗰個音場咧都係夠寬闊㗎啦。咁當聽下一啲 Spatial Audio 嘅音樂嘅時候咧，令到空間感咧更加之突出。而 MEMS 嘅單元啦，結構上面咧已經將呢個自動器同埋振膜咧合成一體㗎啦。所以咧都有出色嘅聲音定位，變咗咧聽 Spatial Audio 嘅歌曲嚟講咧，就會更加逼真同埋有臨場感啦。而且耳機亦都支援到 Dolby Atmos 嘅音效，加上有豐富嘅低頻量感，睇啲爆炸場面嘅時候咧，就完全 feel 到佢咧震撼嘅氣勢啦。另外睇戲同煲劇咧都加入咗唔少嘅投入感㗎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咧講下啦呢個 XM1 嘅優點同埋值得留意嘅地方啦。咁我用咗耳機咧都一段時間啦，咁我又會發覺咧，佢因為有內置嗰個解碼晶片嘅關係啦，咁啊令到咧整對耳機咧都係相當之容易推嘅，咁啊直接插落手機咧就已經有一個咧唔錯嘅音色㗎。咁另外咧值得讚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咧佢係用呢個 USB 頭啦，咁就可以咧直接咧插入去手機，聽到一啲咧高解析度嘅音樂檔案嘅。對於音色有要求嘅朋友啦，同時又中意用手機聽歌嘅話咧，今次咧 XM1 咧，我覺得咧直接用手機聽歌咧，亦都有一個咧好好嘅聲音質素俾你嘅，咁啊聲音表現咧係相當之出色嘅。而另外值得留意嘅地方咧，佢用到呢個4偏頭嘅關係啦，咁變咗大家咧要換線玩嘅時候咧，就要花啲功夫啦去揾一揾啦。咁 XM1 咧而家係賣緊咧4000幾蚊嘅，咁啊價錢方面咧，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啦，又唔算話係好貴。但係咧最方便嘅地方咧就可以直接用手機聽歌。咁如果大家咧都對 XM1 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咧落鋪，最好咧就攞埋咧手機或者係咧平時聽開嘅 player 咧落去試清楚，咁可唔可以兼容得到，同埋咧出嚟嘅聲音咧啱唔啱自己口味，再決定咧買定唔買啦。好啦，今次嘅耳機分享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喜歡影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有問題可以留言。如果你覺得個頻道係幫到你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影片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都有啲咩新嘅耳機產品再同大家分享。下條片再講過，拜拜。